bây giờ làm từ làm cái mơ để cho mặt kia đây cầm cái mỏ cua thon ra thôi miền chúng ta chưa tạm chấm mặt thả là cây cái gì còn ta đây là cây tốt đề gì để Hello 各位你哋好啊！大家唔好笑啊！今日我哋嚟到 Day 2係第一段甚至第二段嘅 vlog。咁我而家咧就俾大家睇睇先。咁咧呢個咧就係喺個咩泥巴攝影嗰度咧租一啲韓服咁就影相嘅。咁我陣間咧回程嗰陣時咧會俾大家睇一睇個位置喺邊。咁希望多啲人嚟幫手。Hello 各位你哋好啊！咁我今日咧帶大家嚟個景福公園度。哈哈，因為啱啱着完韓服影相，我驚你哋睇完我哋嗰啲汗咧已經唔想睇啦，因為太濕啦，有得突出嚟啲汗。咁呢個景福公園咧就係以前嘅皇帝嗰啲廟嚟嘅，咁咧就好有古代古代嘅風氣啦，咁咧就好靚嘅。咁啊陣間咧就行翻出去，因為頭先入嚟咧實在太熱，着住件韓服實在太熱，攞唔到相機啦，又攞住一袋二袋嗰啲，咁真係好抱歉啊！入嚟嗰陣時影唔到個正門嘅靚嘅，但係出去嗰陣時咧先影得翻啊！話嗰座係最高嗰座，睇到喺度，嗰座就最高嗰座嘅景福公園最高嗰座呢個。但係實在太熱啦，今日嘅天氣。直情咧熱到咧汗都可以係話流一樽水咁滯㗎啦。好啦，咁啊，我哋影乜嘢？大家行下先啦。門園咩門啊？總之，但我唔識讀啊，睇唔明啲乜簡體字令。呢個見上門。好啦，咁我陣間一路帶住大家行。停咗段片先，停咗段片先。Hello， 各位 YouTube、Facebook、IG 嘅朋友，你哋好啊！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嚟行呢條街啦。咁我帶大家去覓食嘅，今集帶大家去覓食，因為頭先去咗景福公園，雖然影唔到，但係今次影俾你哋睇。但因為咧頭先去景福公園好熱咯。差個中暑咁滯，要着住套韓服。今晚喺短片嗰度會 show 翻嗰張韓服相上嚟俾你哋睇啦。我張獨照啊！咁我依家就帶大家去食下嘢先。喺邊度有間嘢食？我呢度入面呢條巷仔啲嘢食，但係佢想去邊度咁樣？但係哇好多戒指，好多靚嘢喎！哇，好靚啊！係咪啱我啦？呢啲啱女士，好似我阿媽咁。Hello 啊！嗨，好啦，我哋依家喺邊度啊？喺邊度啊？喺邊度啊？我可以講，你開啊！你頭先嗰條姐好錯。喺邊度㗎？係咪呢度樓上鋪啊？唔係咁睇到鋪好靚。Sorry 啊，因為呢度實在我都唔知叫咩街。總之我帶大家行街啦，我都唔知呢條叫咩街啊，因為我都唔熟呢頭。但係我會帶大家去尋覓嘢食嘅，我會帶大家去尋覓嘢食嘅。去邊間啊？去邊間啊？我影唔到啊！我諗邊度行？冇錯。好啦，咁咧，今日咧我就要去食一間韓國嘅韓國餐廳，食韓國菜。喺邊㗎？喺邊㗎？9年。妹妹去旅行。好啦，咁我等一陣再開去片。好啦，我繼續帶大家行下先。我哋今日帶大家尋覓嘢食，帶大家去尋覓嘢食。但有機會我會介紹俾大家聽，但唔知呢條叫咩街名。因為今次嚟韓國係短時間內 plan 嘅。哇！呢度好靚嘅 Miffy 公仔。我要影上 YouTube。唔好意思啊，打直唔到。得。好，但係咧。今次我就喺覓食之前咧，發現到一個市集喺度，呢度唔知咩市集，乜嘢你都唔知嚟，但係帶大家嚟睇嗱，我覺得呢啲啱女士們嘅頸鏈鋪啦，都呢啲。係啦，呢度有間 Line Fans， 咩嚟㗎？有北根果喎。呢個咩嚟㗎？呢個咩嚟？
呢隻咩嚟㗎？媽，喂，咩嚟㗎？點知啊？有寫㗎。似啲咩？我唔肯定係啲咩嚟，但係嘢食啊，啲嘢食啊，食嘢未啊媽？好啊，等下睇睇有冇有咩食啊咁。唔想食都食，哇！好吸引啊！好啦，呢啲去嗰個人嗰間定點啊？好啊，喺邊間？快啲帶我去我湊我啊！係咪呢度啊媽？係咪呢度啊？我呢度㗎，我爹哋啊。快啲睇翻頭先嘅地圖嗰度。媽出嚟。哇！我呢度有個類似Outlet嘅物體喺度，360度轉一轉個圈先。啊，呢個Outlet嚟嘅，你知唔知咩Outlet？好，咁我繼續會帶大家去睇睇點去先。嗱，咁咧總之係頭先我去韓服嗰間嘢，其中一個台灣人咧去介紹俾我哋知嘅間餐廳。嗱，咁因為咧佢話好食，咁我哋試真啲，睇下係咪啱我哋口味啦。我哋試下啱唔啱我哋口味啦，咁我就會帶大家去。咁雖然今日天氣比較熱嘅，但係我哋都會繼續去嘅。韓國呢邊嘅天氣係比較熱，有電單車喺後邊啊。雖然韓國天氣比較熱，但我哋會堅持去間餐廳。真係藥房買啲嘢買咯。笑死啦！今面多啲黃油，多嘢咯。我粉咯，即係蘋果嗰啲。我冇啊，係。跟住恐怖。係真係藥房買啲嘢。啱啊！啲嘢食冰下食啦。唔啊，想食正餐先，真係有啲肚餓啊，始終唔去食正餐都唔得。我手啊！先叫你幫我影，搞到冇晒場，即係啲我啲相。可以行。係啦。係啊。好啦，咁我一陣會帶大家去。咁我而家帶大家去。一陣帶大家去間食晏晝間餐廳。嗱，如果餐冇電嘅話，我部手機係叉電，就拍唔到片嘅。但係依家始終都未係冇電，拍多陣啦。呢個係我哋所謂嘅眼睛去旅行嘅標啦。咁一陣會帶大家行。嗱，有啲街邊檔啦，街邊檔呢啲係咪可以威仔好似威仔咁樣俾嗰啲咩卡啊？佢話街邊檔可以俾啲咩卡啊？有啲咩卡啊？叫咩啊 ？Wow Pass 啊！但係我嗰隻唔得 ，T-Money 咧係卡不卡。好啦，咁我依家就會帶大家繼續行到去食嘢嘅地方，但係我中間可能會停一停。喺邊有間嘢？到要行到邊嘅？佢啲地方有冇歐食啊？好啦，呢度咧始終都係有飯。你都唔知韓國文化，帶過嚟梗係唔啦，咁熱。日都香港夠咁熱咯。韓國文化啦，呢叫做，但係咧始終即係天氣都比較熱，同香港都好大分別。即係同香港好分別，好大分別，因為好熱咯，佢總之熱得嚟。嗱，咁我哋有幾耐行到啊？呢度？呢個冇嗰個地圖，呢個冇嗰個地圖。咁我哋車冇用嘅，一間要住嗰邊。係，我咧陣間係轉嗰邊㗎，就一直會帶大家行㗎，行咗4分幾鐘。頭先嗰間化妝店，我今晚另外一條片，我會再介紹俾大家知，因為陣間另外一條片會介紹俾大家知，但係冇咁快，因為始終嚟到韓國唔係淨係拍片，係去下街影下相。打下卡，我主打就係想咁樣，因為咁樣可以 hea 下，唔會咁趕啦。嗱，你都望到呢啲咧，呢啲地方嘅街頭都好多車啊，喺有啲日頭嘅時間，啱嘛？好啦，咁我帶大家去啊，咁希望大家滿意啊呢啲片。但係我要帶大家去旅行，眼睛去旅行，我一直帶大家行下啦。跟住間餐廳，我驚大家唔識嚟啊。如果你去完嗰間韓服嗰間鋪頭，咁因為咧。始終係人哋介紹話，我要試真啲，跟住咧先可以，我要試真啲先可以話俾大家知究竟間餐廳好唔好味啦，仲有好唔好食，好唔好味，
知唔知啊？我會梗係咁咯。好啦，咁咧係應該前面啩？我唔肯定，應該前面係咪啊？係應該前面。我話你卡嘛？唔好意思啊，因為咧始終嚟到韓國，我想帶大家去旅行啊，真係去啲旅行，等大家唔好成日睇下留喺香港拍嗰啲片，互動下。好啦，咁我哋行多一陣到咗餐廳，影俾大家睇個。我哋個車站咧，我哋直接後邊咯，就全部就嗰車站。啱啊！咁但係咧有條毛，白色毛毛喺度。你個呢度有黑啦，條抹唔到啊，6斤嚟。好啦，唔好意思，拖。好啦，但係因為韓國呢邊啲車都比較多啊，影下俾大家睇，我都未影俾大家睇韓國啲車。咩唔錯？嗰間叫咩名啊？唔知韓文，都係呢條街嚟。嗱，我俾大家睇下呢啲繁華嘅車路，喺韓國繁華嘅景，最日間嘅景色，後邊都有㗎。你講入啊？我呢度咩廿五啊叫做？ PS 係啊 PS 呢個係車。咁 PS 廿五咧，我估唔係估，我肯定咧係韓國版嘅 7-11，但係咧始終香港人睇唔明韓文係好正常，除非你學啦。打慢啦，除非你學韓文啦喺香港嗰邊，但係點都好，因為我冇學，係咪好難？韓文好難，即係我唔識講㗎。如果講到嗰啲，我真係覺得好勁。如果講到韓文嘅香港人，我覺得好勁。開嘛？應該就係。好啦，開嘛？我呢間嘢食。如果同你講呢個藥房你點睇？係啊係。唔似。係啊，pharmacy。你以為佢有開嗎？你以為你想問啊？你想同佢講？我有，我估有。好啦，呢間藥妝嚟，韓國藥妝，大家嚟過未啊？我相信大家冇人嘅，係未開啊？考開咗。好啦，咁啊開咗鋪嘅。哇！韓國嘅藥妝店，我未俾大家睇過。好啦，咁我帶大家去。可以。去嗰間餐廳。我咪淨揀3個嚟。除3個你揀咗3。好啦，係呢間係嘛？邊間啊？唔係啊。係大家，哇！綠茶咯，我相信如果係綠茶嘅粉絲控、抹茶控，就應該會中意。喺邊間啊？簡單和尚。飲雞㗎。咁咧，我去緊呢間餐廳，就係一個台灣女子介紹韓國嘅台灣女子介紹，咁梗係要試下。OK， 好冇味？哇！呢啲麵包鋪好有 feel 咯，我覺得。大家覺得靚唔靚？我縮細少少。其實咧，我覺得韓國啲麵包店比香港嗰啲 ，sorry 啊，驗翻次先。韓國啲麵包店其實係比香港嗰啲係有得比得上㗎。好，繼續帶大家行。呢啲應該係士多類型嗰啲啊。呢啲甜品其實食甜品我都買甜品。喺邊度？呢度？我攞中文名。我邊個有個問題？台灣女子，我唔得閒，我趕住食嘢。Sorry，頭先話影相我唔得閒，我真係趕住食嘢。哇！呢啲食 hamburger，嗱呢間咧，哇！哦，呢間咩嚟嘅咧？呢間係咪似日本嘢㗎？應該似日本嘢呢啲，我相信大家覺得呢啲似日本嘢。嗱呢間咧就都要11點開 ，close 9點 ，break time 就係2點半至3點半。喺邊㗎？好明啊！企咗門口都唔知呢個係咩嚟嘅。我都唔知啊，呢啲咧企喺門口都唔知咩嚟，因為睇唔明韓文嘅，所以就望過去都唔知仲似啲咩啦。咩嚟㗎？仲擺有個湯喺度，知啲相咩意思啊？好啦，咁我哋而家繼續行，繼續去揾嗰間餐廳。嗱，我都唔知
呢度啲路名㗎。哇！有人喺街度着住件韓服，熱鼠人啊變咗。呢度我俾個街名大家睇，喺邊㗎？我出邊睇，你睇定？係咪呢度啊？你話同我影相，等一陣先啊。哇！呢啲都幾靚下。啊 stop 咗段片先。嗱，呢度應該係啲酒吧啦，頭先影唔到。俾佢夾大咗。嗰啲酒吧，咁呢啲有油啊，有啲瓷器喎，哇！我精緻啊，但係冇辦法，太肚餓，我真係餓。咁即係有好 like 嘅做，誒係咪呢間啊？係。等陣啊，我睇下究竟呢間係咪係咪呢間餐廳啦？你要食嗰間睇韓文，有英文嘅喎，但係英文。係咯，你睇張相先。好。嗱咁冇意思喎，即係公路啦。我哋行得太，好，啲咩燈咩山？唔知叫咩得咩山啦。好啦，就係呢間，咁啊帶大家去行下先。咩得山？可能行前少少㗎，因為用太多。你唔好用一陣就得㗎啦，開住個地圖。我就話你個熱。iPad 都有時都會過熱。我疑似係前面嗰間係咪啊？嗱，係咪呢間啊？唔知叫咩，我唔識。睇唔明，所以就唔知乜嘢唔知乜鬼嘢得，唔知乜鬼嘢山，即係完全係睇唔明嘅。嚟到韓國睇唔明韓文呢樣最屎啊嘛，所以就揾餐廳都咁難，有翻啲類似漢字嗰啲先可以係喺邊間？唔好意思，停嗰條片。嗱，見到圓形嗰個牌，唔知乜鬼嘢得山啦。好啦，影俾我睇先，都係要介紹大家嚟嘅。如果我食完好嘅話，我點都會影俾大家睇嘅。嗱，影俾大家睇，跟住等陣啊，準備緊啊！有人喺裏面嘅喎，我睇咗食喎，喺度食。立食個位。呢間立食，抱歉，呢間立食唔可以入去啦，企喺度太攰。我哋可以喺度食。Hello， 各位 YouTube、Facebook、IG 嘅朋友，你哋好啊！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叫樂天超市嘅呢個地方，咁咧我依家就會帶大家行一行超市先。咁啊由頭開始拍起啦。好啦，一入到嚟啦，咁咧我就見到咧呢度係有 Health and Beauty， 咁咧呢度咧係主要係賣一啲化妝用品啦，因為唔啱我，所以我唔會詳細睇，但係我會喺度行個圈。好啦，咁咧。呢度都有啲好多唔同部門、唔同 department 嘅，有啲 underwear、有啲底衫嗰啲有得賣啦。呢度咧其實咧就主要化妝用乜電池嗰啲啦。咁我主要咧影俾大家睇啫，因為咧大家喺香港都有機會唔會係見到呢啲咁大嘅超市啦，所以就停咗條片。好啦，呢度咧其實佢有特色啦，同香港啲唔同嘅，有啲家品啊，有啲 health and clean 嗰啲用品啦。呢度其實有啲拖鞋、煲嗰啲好多款嘅。呢度有好多款煲啦，好多款嗰啲垃圾桶啊、地拖啊、水喉、花灑啲喉啊。尤其是韓國人好中意用啲花灑喉啊嗰啲啦。好啦，咁咧呢度咧就係有啲廚具嗰啲啦，有鑊鏟啦。嗱，大家見唔見到好多鑊鏟，同香港嗰啲好大分別。有啲刀啊嗰度，有啲篩啊，有啲呢啲啊紙杯嗰啲用品啦。平時香港都冇乜咁大型嘅超市，咁啊梗係影俾大家睇啦。嗱，咁呢度咧仲有啲水壺啊、爐啊，即係 gas 爐嗰啲都有啦。其實香港同呢度好大分別嗰啲就係有呢啲爐啦，有啲燒烤夾啊。嗱，仲有呢啲籃啊、嗰啲凳啊，呢啲香港嗰啲超市一定冇啦。因為大家睇杯嗰啲啊，杯嗰啲即係呢度啦，有啲杯啊，有啲匙羹嗰啲整冰嗰啲抹水嗰啲冰啊，整冰嗰啲嘢啦，有啲酒杯啊。哇！廚房啲多功能㗎，呢度都有啊，係好齊全啦，唔使一田嗰啲。香港啲係去一田嗰啲啦，咁呢度係唔使去嘅。呢度有啲玻璃兜啊、膠兜啊，啲乜都有，即係設備齊全咯。連電蚊拍香港喺超市一定必冇嗰啲啊，我都係介紹俾大家聽啦。好啦。俾大家睇睇呢啲咩
Hello，我要準備索 IG 嘅朋友仔，你哋好啊！咁我今日咧就嚟 Hello 啊！呢個就我文啦。咁我今日咧就夜晚點解先有片啦？因為今日晏晝啲地方實在太大，同埋實在冇咗個腳架，冇咗個手機架，我都好難，好唔方便啊！喺街度要攞住嚟拍片，費事跌咗部手機。去到韓國跌咗部手機好危險嘅。好啦，我今晚咧就嚟咗呢間唔知叫咩，總之食完之後唔知叫咩㗎，韓國餐廳嚟，thank you，韓國餐廳嚟嘅。咁咧我真係會聽個鏡頭睇先，咁有啲炸物俾大家，呢度有啲炸物俾大家啦，有啲韓國嗰啲，呢啲叫咩蘿蔔？葉蘿蔔，咁我轉個鏡頭。好啦，咁咧好旺喎，佢呢度接遊客生意嘅，本地人生意多，但係遊客都有接，都好好，服務員態度都好好。咁咧，我依家試佢炸物俾大家睇先，粒聲，一個啤酒嘅，係咪？係啊，好啦，咁咧好食嗰啲炸物，陣間先再食。好，咁我試佢個葉蘿蔔出嚟先，我試俾大家睇下，三角形嘅啦，酸酸咩好開胃。不過咧，韓國人咧就飲酒去解辣嘅，不過韓國人咧就飲酒解辣嘅，但係咧我唔係韓國人，所以我唔飲酒，同我細路我都唔飲酒。係啊，我都係我都係飲可樂嗰啲朋友，我飲可樂嗰啲 friend 啦。嗱，佢啲韓式雪碧咧都係咁嘅樣嘅，我試味俾大家睇。好飲喎，真係雪碧同啊，但係唔係可樂粉色嘅呢個。好啦，咁我等陣間下回分解再見。嗱，另外咧，韓國嘅筷子咧，其實咧同香港好唔同啦，呢個特別留意嘅，我都好留意到好多間餐廳都係咁，啲筷子係扁嘅，同香港啲好大分別，嗰啲係金屬嘅啦，係咪？好嘅，我嘅辣炒年糕已經到啦，住 cam 個鏡頭俾你。好，翻過嚟，轉翻個鏡頭對住我自己。等下，因為啱啱上菜，應該好精緻咯，我覺得佢嗰啲嘢食。咁我等咗咁耐，我已經都到。哇！試下先，有叻輝。試俾大家睇，呢個辣炒年糕。咁又喎，嗰啲朋友啲年糕，係嘛？係嘛？真係有人得啦。嗱，呢個應該魚蛋糕嗰啲嘢嚟㗎。呢個甩咗嘅，好，同埋大家問佢我啲 friend 咯，好正啊！咁咪係啊，年糕一放嗰啲年糕好煙痕，標煙嘅，啱啱出嚟嘅，呢個啱啱出爐嘅呢個其實應該用標籤糯米翻去做年糕，好嘅，可能叫個名。嗱，啲魚蛋糕好煙痕嘅，我今日停咗條片嚟下一個新嘅菜，再嚟個 cheers 各位，大家入口啦。好，聽個鏡頭過嚟，嗱，呢個係魚蛋糕嚟嘅，跟住咁個魚蛋糕落緊嘅期間，等我等其他同學執咗去食。好啦，咁我魚蛋糕咧就有得食啦，睇望望到啦。呢個係乜嘢嚟㗎？魚蛋糕咧，其實係點啊？等啱啱，停咗幾十分鐘。咁魚蛋糕咧真係腍嘅魚片，腍嘅魚片。咁啊試俾大家睇先。好啦，咁咧有啲洋葱喺度煲嘅。咁咧嚟到咧，其實咧係有得俾個 gas 爐你哋煲熱啦，然後就翻熱食嘅。嗱，咁今晚呢間嘢咧就 full house 嘅，咁都好多人，我都唔想太辣到味水。魚蛋糕先有見，咁有啲洋葱喺度。
好食。咁我答裏面嘅菜，咁係黃油嘅。嗰啲魚片好英韌嘅，我講得實牙實齒啊！有好少嘢。呢個魚蛋丸啊，嗱俾大家睇下魚蛋丸，好食一流。哇，咩嘅？哇，炸雞終於嚟啊！燒嘢喎呢個係。好啦，炸雞終於嚟啦，俾大家睇先。係啊，個炸雞終於嚟。睇完啦。係啊，我翻轉頭嚟我個鏡頭先。係一行人咁大，香港人好細。我就發覺韓國人咧好大。好啦，咁啊，睇一次個炸雞俾我睇，一齊見。好，咁依家就當大家試埋最尾一個餸。特別係炸雞。原來個唔諗咁何嘢？嗰啲試個雞翼大啲，所以個雞翼尖嚟。好脆啊！係啲炸雞。好食。我哋近咗後，係咯。韓國人好大隻。好飽。咁都有幾個人開？咁你入翻個？你入得雞入嚟？有食到。我韓國呢邊。跟住翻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完啦，拜拜。最後提大家記得要幫我 like 埋我嘅 YouTube channel、Facebook channel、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訂閱我嘅 YouTube。到最後睇完影片記得要 like 埋同埋撳翻個鐘仔啊！多謝大家。另外，最後，希望大家有咩意見記得要喺下邊 Facebook 下邊嘅 comment 同埋 YouTube 下邊嘅評論嗰度記得要俾評論即係評語啊！有 Facebook 都要俾評語，希望大家支持我嘅 YouTube channel 係皇后。如果你撳翻個鐘仔訂閱咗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 Facebook page， 咁就可以睇到我最新嘅資訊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啲條片，多謝大家，記得要俾評語啊！記得要俾評語啊！唔該晒。